Hello， 大家好，我係輕鬆早安又係我嚟幫大家顯化願望嘅時候啦。睇我片或者聽我片咧，一定可以幫你顯化到任何願望嘅，因為我嘅心腸就係我嘅存在會幫助大家顯化任何願望。今日呢一個主題咧，主要咧就係講 feminine 嘅 energy 嘅，即係女性嘅能量。我哋點樣可以 refill 我哋嘅女性能量咧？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女性魅力再強勁啲咧？女性嘅能量咧，對我哋女性嘅身體咧係有好大嘅關聯同埋影響嘅。即係咧，如果你嘅 energy 係唔夠嘅話，或者你係冇啊，你冇呢啲 energy 啊，你個人好 dry 啊，咁都有機會影響到我哋嘅 M 啊，唔穩啦，唔準啦，好多各方面嘅女性器官嘅問題啦。大家應該有聽過滋陰補腎啊，呢啲滋陰，即係點為之滋陰？其實係講緊話你要去補足你嗰個 feminine 嘅 energy 啦。咁當然啦，我呢一條片咧就喺 energy 嘅角度，同埋喺呢一個嘅 law of assumption 嘅角度去幫大家顯化呢一個 energy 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哋真係有身體嘅問題，當然你哋最好去睇醫生啦。咁但係咧，我都好相信，如果你啟動咗呢一個嘅女性嘅氣場，呢個磁場咧，當你唔 dry 嘅時候咧，尤其是人啦，女性嘅身體啦，係有好大部分都係由水構成㗎嘛。咁所以當你唔 dry 咧，自自然然咧，你嘅皮膚啊，你靚唔靚啊，你究竟發放出嚟嘅 energy 夠唔夠吸引人咧，全部都係息息相關。咁首先咧，現代嘅女性咧，尤其是好多揾我嘅客或者呢度嘅會員啦，有好多咧，其實都會同我講咧。我返工就冇問題啊，即係工作嗰方面冇問題㗎。但係咧，一嚟到愛情咧就唔得啦，即係就顯化唔到啦。我顯化其他嘢，譬如 even 係錢啊各方面啊都 OK 嘅喎。嗱，咁首先啦，呢一樣嘢咧都係同你嘅女性能量有關嘅。有好多女仔咧會發現咧自己越嚟越唔識得點樣去依賴人啊，即係唔好話要嗰啲好嗲啊，或者要你真係好似明明你唔係嗰個性格，你真係唔需要特登去嗲人，你自己唔係要去做嘅話，其實你更加唔自在啦。咁但係都唔係淨係講緊你識唔識嗲人，係基本上你識唔識去依靠人。有好多人咧就會將所有嘅責任攬晒上身，即係嗰個男仔唔揾我嘅，佢唔追我嘅，我咪倒追佢咯；佢唔主動嘅，我咪主動咯；佢唔揾我嘅，我咪揾佢咯。我都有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啦，你哋唔使咁主動噶嘛。咁但係當然呢一樣嘢又同 self concept 有關啦，因為當你有 self concept 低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哎呀死啦，佢唔揾我啦，唔得啦，我一定要做啲嘢啦，要揾佢啦。你冇乜自信係有呢個耐性，覺得人哋係會主動追你嘅。咁點解我哋其實會變成咁咧？其實都係同現代社會有關嘅，因為原本咧我哋與生俱來嘅女性能量咧係俾我哋嘅現代生活抹殺咗。咁點解會抹殺咗？因為我哋返工，我哋嘅競爭好激烈啦，我哋要講求邏輯啦，我哋要好做得嘢啦，我哋乜都要講 efficiency 啦，要有效啦，要有效率啦，樣嘢都要即刻嘭嘭聲行動啦，你做慢啲你都唔得啦。尤其是有好多女仔都已經係做到 management 啦，所以當你要去到管理成間公司、管理成條 team、管理好多人嘅時候，你要去做好多嘢啦，而呢一啲咁樣嘅 energy 咧，其實全部都係屬於男性嘅能量嚟嘅。我哋係為咗生存啦，為咗要贏啦，你每日咧都要逼住自己要開呢一個戰鬥模式啊 ，survival mode。咁所以嗰啲闊太即係可以養尊處優嘅，點解會即係靚啲、容光煥發啲咧？其實啲人話梗係啦，唔使返工可以瞓晏啲。但係亦都係啦，因為你唔需要去出嚟做嘢嘅時候咧，你唔再喺呢個生存模式咧，即係浩瀚嘅生存模式係另一樣嘢嚇。但係如果你係出嚟要戰鬥嘅話咧，咁就變咗你會慢慢冇咗呢個 feminine 嘅 energy 啊。而好多時咧，當你係經歷過咁多呢啲咁樣嘅情感傷害，加埋你即係嗰啲做人處事啊，你出嚟做嘢啊，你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啦。而你日常生活裏邊遇到嘅好多事情啦，尤其是返工啦，你喺職場上啊，都會遇到好多問題啊，好多挫折啊，好多挑戰咧，係令到你個大腦咧，令到你個身體咧，長期咧都好似發放住一個危險信號咁。你好似成日要為咗保護自己咧，你個大腦咧，你個身體就會發放大量嘅皮質醇，皮質醇就係壓力嘅荷爾蒙啦，同埋腎上腺素啦，令到你成個人咧就好似着咗好厚嘅盔甲啦，硬崩崩啦，你唔夠膽去表現你嘅脆弱啦。咁好多時我哋就自然地俾呢一個社會同埋呢個職場扼殺咗我哋嘅溫柔啦。同埋令到我哋唔識得去接收嘢，因為好多時我哋要做主動嗰個啊嘛。
咁其實喺能量學入邊咧，男性嘅能量咧係屬於給予嘅，俾嘢人嘅，而女性嘅能量咧就係接收嘅。咁當你個女性嘅能量冇咗，你好 dry 嘅時候咧，你個磁場，你成個能量場咧就會變咗個黑洞咁。基本上咧，你個口度話想顯化一個好高價值嘅男人啦，好優秀嘅男人啦，咁但係咧你嗰個發放出嚟嘅能量啦，你嘅磁場咧，你成個氣場咧，成件事咧都係講緊，哇！我唔使要呢啲嘢㗎，我唔識得接收呢啲嘢㗎，因為我永遠都係俾人嗰個嚟嘅，我係做嘢嗰個嚟嘅。你係有一種好強烈嘅抗拒，同埋你係硬崩崩嘅。咁而從生物學嘅角度去睇啦，當我哋咧長期都處於呢個男性嘅能量嘅戰鬥狀態啦，我哋嘅身體就冇辦法啦，會成日都處於呢個亢奮狀態，因為你成日都會迎住會有危險啊嘛，你成日都要即刻做嘢啊嘛。咁而相反啦，如果我哋可以翻去有翻女性能量啦，我哋嘅交感神經系統咧就會發放翻呢啲催產素同埋多巴胺啦。呢一種嘅化學物質咧係會放鬆翻晒我哋成個人嘅，我哋嘅面部肌肉啦，我哋嘅眼神啦會變得溫柔翻啦，我哋成個氣場咧會變翻有翻磁性啦，唔會再咁硬崩崩啦，唔會再咁扯啦。而高價值嘅男人啦，尤其是通常咧，佢哋都係會俾呢一種接收嘅能量，呢種 feminine 嘅能量吸引嘅，因為陰陽互相吸引㗎嘛。咁所以咧，當你個人表現得係好 man 嘅時候，即係你好主動，樣嘢都要立晒上身去做嘅，你對待感情都慣咗用你喺職場嗰套嚟對待男性嘅話咧，其實你就會發現咧，你引誘唔到嗰個男性過嚟，即係好多時你硬碰硬啊嘛。咁所以點解我有好多客咧，佢哋未拍拖之前咧，未發現自己有呢個問題，因為佢哋返工即係 even 係男性能量上身都好如魚得水啊嘛，因為你做到嘢啊嘛。但係當你真係拍拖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同一套係唔 work 嘅，你會開始咧同你嘅另一半成日嗌交啦，成日爭啊，即係你未必真係話literally 要爭邊個輸邊個贏啦，但係你會有一種好似唔輸得啊，或者覺得哇，如果我唔做嘅話，佢都唔做嘢噶啦，咁我要去同佢溝通啦，我要去同佢傾啦。好多時你呢一個咁扯啊，咁冇安全感啊，咁需要去主動做啲嘢，咁俾壓力人嘅呢一個狀態咧，都係由於你呢個女性能量不足造成嘅，即係你嗰個男性嘅能量太勁啦。咁所以啦，點樣去補充我哋嘅女性能量呢？簡單嚟講就係你要由成日都爭住去做嘢，變成唔做咩都唔做。嗱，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噶啦，最好嘅溝仔嘅方法就係唔好溝仔。簡單嚟講就係你要被動啊嘛，你要由 doing 變翻做 being 啦。唔好成日要去諗點樣解決嗰樣嘢啊，我點樣去 fix 呢個問題啊？呢一樣嘢好多時咧係男性嘅能量嚟嘅，男人咧先至係要負責獵食嗰個啦，佢係要去諗究竟我要做啲咩啊？我點樣去解決嗰一樣嘢啊？我點樣去 solve 呢個問題啊 ？How when 即係呢啲全部嘅嘢咧都係由男性嘅能量出發去諗嘅，而女性咧佢其實係要做啲咩咧？唔需要做啲咩 hea 喺度 B 型啊，簡單講就係我要喺度感受下咯，我要去體驗生活嘅美好咯，我要去享受咯，我就係坐喺度靚靚咁樣咯。即係當然啦，喺現實社會又好難做到啦，因為你都要出嚟做嘢，你要返工嘛。但係你唔係24小時都喺度做緊嘢噶嘛。嘗試下，當你唔係開會嘅時候，當你唔係扯住趕緊 deadline 嘅時候，提返自己，喂，其實唔使樣嘢都爭住做啊。咁當然啦，最有效直接地補充我哋女性能量嘅，當然就係做 affirmation 啦。但係除咗 affirmation 之外，有啲乜嘢係可以幫我哋補充能量呢？第一樣嘢啦，試下去放鬆你嘅身體啦。因為咧，其實咧，你如果成個人好繃緊嘅話咧，即係話你其實成個人你都係喺嗰個備戰狀態嘛。咁所以咧，嘗試下唔使每分每秒都一定要做嘢啊，你 hea 喺度就咁聽下歌，聽下我啲片，睇下我啲片，乜都唔做。發白日夢，做下 visualization， 其實都 OK 嘅啦。你唔使每分每秒都要諗住我下一秒應該做啲咩咧，試下放鬆你嘅身體。第二樣嘢咧就我哋要去靠一啲外在嘅物件啦，譬如啦玫瑰精油啦、水晶啦、啲香薰啦，令到我哋係補充翻呢個女性嘅能量啊。咁玫瑰嘅精油咧，即係靚嗰啲啊，其實咧係好幫到我哋女性能量。咁所以點解每一次我幫大家去做嗰啲吸引異性啊、提升自身能量嘅蠟燭儀式嘅時候、魔法儀式嘅時候咧，我都係會加玫瑰落去啦。我哋要用嗰個元素加入去我哋嘅儀式裏邊嘛。咁所以有好多時我哋可以借助自然嘅力量啦，即係本身嗰個 element， 即係本身嗰個物質有嘅呢啲能量。譬如我頭先講話水晶啦，另外咧就係大自然。你行出街，你得閒摸下棵樹啊，得閒赤腳行喺個地下度啊，摸下啲草地啊，
你行出街，你去行下山，去感受下個大自然。如果你走落樓下公園行下，感受下啲花草樹木啊，你可以掂下棵樹啊，even你可以赤腳行草地啊，呢啲自然嘅能量咧，都係可以幫我哋 refill 翻我哋女性嘅能量嘅。尤其是如果你哋成日都冇安全感咧，或者係你成日都 M 痛啊、M 唔準啊，好多嘢咧，其實咧都同海底輪啦、同 root chakra 啦有關係嘅。咁今日我就唔講咁多呢啲脈輪嘅嘢啦，但係啦，唔使諗得咁複雜。如果你係想自己嘅能量流動得好啲嘅話咧，你去沖個熱水涼啦，點翻啲香薰蠟燭啦，摸下啲好靚嘅 texture 嘅衫啊，啲絲綢嘅衫啊，或者行下出去大自然，感受下嗰啲微風啊，感受下自然嘅 elements 啦。因為女性嘅 energy 就係 being 啊嘛，我哋就係要去感受呢個美好嘛。所以咧，你體內嘅女性荷爾蒙咧，同埋你嗰個女神嘅氣場咧，就自然咧會因為你去做翻呢啲嘢啦，光速吸收翻啲能量。咁另外啦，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嘅待人處事啊。其實咧好多時你哋嘅 self-concept 提升咗咧，你都會發現你開始會識得接收人哋嘅讚美。其實淨係講我過去呢一個月咧，都已經有好幾個女仔嘅客咧，會同我講話，自從佢嘅 self-concept 提升咗之後咧，人哋讚佢冇咁怕醜啊，或者佢開始識得接受人哋讚美，或者佢冇再咁謙虛，即係樣嘢都要收收埋埋，明明自己嗰樣嘢係叻嘅，人哋讚佢又會覺得好似唔知點咁樣。好多人咧都因為 self-concept 提升咗咧，而識得開始接收翻人哋俾佢嘅讚美，或者唔會再抗拒呢啲嘢。咁所以咧，當你其實個 energy 唔夠嘅時候，頭先就係話啦，你習慣咗去給予而唔係接收啦。當你個 self-concept 同你個 feminine energy 同步提升嘅時候，而你自己亦都 remind 翻自己，我要習慣去接收一啲嘢。嗱，記住啦，你接收嗰樣嘢唔等於你要去取人俾嗰啲嘢你，而係你自己去提升你自己啦。你去提翻自己，唔使做咁多嘢嘅，接收能量啦。因為我咁多年咧，其實都遇過好多女同事咧，佢哋有時係唔會接收人哋嘅幫助啊。即係譬如有人話我幫你搞啦嗰樣嘢咁啦。當然嗰樣嘢本身係識做嘅，咁但係佢已經好忙噶嘛，但係就硬係會覺得唔得㗎，即係我唔可以隨便受人哋幫助。如果係咁嘅，好似唔好意思啊，或者會麻煩到人啊。咁但係其實幫佢嗰個同事係好樂意嘅，亦都係覺得舉手之勞嚟啫嘛。咁但係就硬係覺得唔想接受嘅。咁其實我哋生活裏邊咧都有好多呢一類人嘅，唔係佢哋本身個人有啲咩問題，但係就係好多時習慣咗嗰個男性嘅能量啊，硬係覺得唔好意思，或者覺得自己唔夠資格去接受人幫助。咁你哋可以留意下自己係咪都係咁樣啦。當你嘅女性能量充足咧，其實你會發現人哋幫你係好樂意，亦都會覺得係一個能量嘅交換嚟噶嘛。所以下一次當有人讚你嘅時候咧，你就大方啲講話多謝啊，好開心啊，多謝你幫我啊。你要識得放手，唔好乜都揦晒上身做啦，允許自己係可以被幫助、被愛、被支持嘅。咁我嚟緊錄嗰條 affirmation 咧，就會幫大家提升翻你哋嘅女性能量啦。咁同埋我都係會用翻靈擺加持翻，令到我啲 affirmation 更加有效啦。另外會喺我條 affirmation 片嗰度墊翻個 frequency 喺下低啦，呢一個咧就係被譽為我個 divine feminine 嘅 energy 嘅 frequency 嚟嘅，咁係幫我哋連接翻我哋嘅直覺啦，同埋我哋嘅靈性智慧啦，令到我哋嗰個女神嗰個氣場會更加強勁啦。咁我會將嗰個 frequency 壓到好低，令到你哋唔會有唔舒服嘅感覺啦。你哋基本上係唔會留意到噶，因為我自己嗰把聲同埋嗰啲音樂會遮蓋咗呢個我校到好低 volume 嘅 frequency 嘅，所以其實你哋唔會聽得到啦。咁同埋我亦都想同大家宣佈啦，喺我上一次講過 SRT 靈性反應療癒幫大家做前世清理嘅呢個服務之後呢，咁已經幫過4個會員做呢一樣嘢啦。咁前幾日呢，亦都幫一個會員做咗前世清理，因為佢今世個身體唔係咁好啦。咁有好多時我哋如果覺得淨係睇醫生啊，或者睇中醫啊，或者做過好多嘢都係冇用嘅話呢，又或者有啲嘢你覺得好棘，譬如話感情上或者原生家庭嘅問題，你哋想一次過清晒前世嘅嘢，令到你哋今世做 affirmation 或者調頻嘅時候，我啲能量可以接收得好啲嘅話呢，咁你都可以揾我嘅。咁但係呢，我呢一個服務呢，我每一次去幫你哋做前世清理呢，基本上都係要用4個鐘起碼噶啦。咁除咗一個月呢，至多只可以接2個㗎咋。如果你哋真係有咁嘅需要嘅話，可以 DM 我約時間咯。呢一個呢，唔係 must，你哋係完全可以憑自己嘅力量去 affirm 去顯化你哋要嘅嘢嘅。我調頻嘅 quota 一樣啊，都唔係好多嘅，所以咧，如果你哋有需要嘅話，要早啲揾我啦。另外1對1諮詢咧，其實我晏晝同埋夜晚都係 available 嘅。
不過好多時我要陪屋企啦，我又有好多我自己嘅嘢要做啦，咁所以你哋要早啲約我會比較保險咯。如果你哋係真係突然間戚起條筋話今晚得唔得啊？我真係好需要有人陪我傾偈啊，咁就真係要睇彩數啦。咁所以盡可能早啲約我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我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希望你哋會聽嗰條 affirmation 片啊，因為我覺得尤其是我嘅女仔客都幾需要呢一樣嘢嘅。OK， 好啦，咁下次我哋再見，拜拜。